中山最好玩嘅地方就係、去廣州、深圳、珠海、佛山都好方便。當然啦，呢個係來自中山本地人嘅一個笑話。咁好多外地人嚟到中山呢，就識得食乳鴿啊、食脆肉丸啊，同埋去隘口睇日出咯。其餘就唔知道中山有邊度好玩啦。其實中山呢，仲有好多好玩嘅地方呢，係大家不為所知啫。今日呢個地方，如果我哋嚟到中山，一定要嚟呢度玩。使乜坐飛機去亞勒泰呢？嚟呢度咪得咯。古香林公園，人稱中山嘅亞勒泰，聽個名啊，就知道呢度有幾靚啦。我遠遠睇呢，我以為呢一度係一個寺廟，再嚟呢度睇個介紹，原來呢一度呢係我哋嘅香山書院，係一個藏書閣。同埋呢個藏書閣最特別之處呢，佢係一個冇圍牆嘅藏書閣，繼承咗我哋嶺南風格嘅建築。哇！而家喺度起緊嘅，好靚，金色頂，呢個就係我哋古香林寺。呢個已經係花咗一段時間起㗎啦，聽講嗰個建築時間咧都要幾年。古香林公園咧就喺我哋嘅金鐘湖公園隔離，相信金鐘水庫呢個名咧對大家嚟講都唔會陌生㗎啦。咁啊，我哋呢個公園就喺我哋上一年24年咧先至開放。咁呢度隔離咧仲有一個兒童公園，一到咗週末就人山人海，車都停唔到嘅。相信我哋從0歲到100歲都啱買。老公，你睇呢度似乜嘢啊？睇唔出喎。咁樣睇咧，可能冇咁明顯。咁樣睇咧，哦，原來係朵蓮花，哇！朵蓮花仲開喺湖中心，真係好靚啊！連哪吒嚟到都會喺度打坐啊！今日真係好有春天嘅氣息，天氣好好。係啊，呢度就係用嚟浪費噶嘛，喺呢度散下步啊，發下吽哣啊。都係一種好好嘅放鬆方式嚟嘅。呢度好唔好玩，啱唔啱大家嘅口味我就唔知啦。但係我自己認為咧，呢度比商場好玩100倍。連我8歲嘅仔咧都喺呢一度玩到唔捨得走。中山市兒童公園呢個好好玩。下一次如果有人問你中山有邊度好玩，唔好話唔知啦。慢活城市就係要享受呢一種慢生活。